話說件事係咁嘅，我朋友由細到大都習慣嘅，朝早起身會嚟一次晨光第一跑，所有煩惱同埋壓力都唔會帶去返工返學。而佢嘅好夥伴就係某牌子嘅飛機杯，而隨住一聲輕哼，今日嘅佢哋都完成咗例行公事。我小心翼翼咁樣捧起女朋友，係帶入去廁所度清潔啦，享受屬於我哋兩個人嘅事後溫柔時刻。美好嘅一天來臨，9點準時返工。正當我飲住麥記咖啡嘅時候，忽然醒起，你老味，我好似唔記得收埋女朋友。咁我朋友呢，就即刻飛車返屋企。呢件事關乎佢下半生同下半身嘅幸福，絕對唔可以就咁算數。我冷靜咁諗下，屋企而家有咩人呢？老母、細妹，我屌你，全家都喺晒度。今次大領落了，我扮晒若無其事咁開門，心中嘅計劃係佢步驟1入廁所揾女朋友啊，步驟2放翻原位。成個計劃咧簡直完美。正當我想執行步驟1嘅時候，我老母咧行過嚟同我講：隻豬西杯已經俾我洗乾淨，放翻喺你台面啦。頭先你個妹洗頭嗰陣問我，點解洗手盆有支新洗頭水嘅？咁你點答佢啊？我咪直接同佢講，呢個係你阿哥平時朝早用開個豬西杯咯。下嚟！